今次我哋改住佢哋嘅單位，係一個有25年樓齡嘅單位，設計師都花咗唔少心思喺單位上面。我哋由大廳開始睇戲啊！咁呢個窗台咧就比較多稜角，我哋咧就為咗善用佢咧，我哋做咗個 cushion 啦。右手邊呢度咧做咗一個儲物嘅空間啦，同埋有少少嘅雜誌架啦，變咗一個好似休閒嘅區域。嚟到呢個客廳位啦，本身咧呢度咧上高咧有一條橫梁，我哋做咗個櫃咧包咗條橫梁啦，變咗咧就冇咁核突啦。另外咧就呢幅牆本身咧就好窄，咁如果擺個電視機之後咧，一隻大門跟住加幅牆咧就變咗好突兀。咁而家咧我哋咧將呢個雲石紋嗰個維生板咧追埋過去大門咧，個視覺延伸性咧亦都比較好啲。到咗呢邊啦，呢個企身櫃啦，方便俾佢儲物啦。咁呢度咧又做咗啲通啦，俾佢掛遮啦，同埋一個收納一個吸塵機啦。咁呢個電視櫃啦，同傳統嗰啲有啲唔同嘅，因為傳統嗰啲係比較正方齊平嘅。咁呢個咧就唔係嘅，呢個就收咗一個斜角嘅，去到門邊嗰度咧就會窄翻少少。咁呢個好處咧，又入門口嗰陣時咧就唔會咁頂腳。如果你普通嗰啲咧，直角咧就會壓咗好多出嚟，咁又會入嚟咧就會撞到嘅。咁嚟到呢個廚房呢個部分啦，我哋咧呢個位咧就做咗一個吧台中島位啦。咁我哋呢個櫃咧就做咗縮入去，咁啊方便我哋咧企喺度咧就唔會頂腳，亦令到呢個出入位亦都闊落咗。咁後邊咧亦都做咗啲櫃桶啦，方便戶主收納啲刀叉啊嗰啲。我哋出邊咧呢個位咧就可以咧做一個零食嘅地方啦，方便戶主咧坐喺餐台度攞啲零食啦。呢邊咧個吊櫃都有個空格啦，俾你擺下啲小飾物啊或者酒啊。咁我哋咧本身咧張床咧就唔係咁擺嘅，張床係得單邊落床嘅啫，床頭咧喺右手邊嘅，床尾喺左手邊嘅。因為個戶主咧個要求咧就話想兩邊落床，咁啊我哋咧就將個床頭咧就靠向後邊，呢邊就床尾，咁變咗咧多出嚟呢個咧就變咗一個通道啦，可以變咗一個裸衫位，咁同埋床尾都可以上床。咁本身咧戶主咧佢未裝修之前咧，佢有啲吊櫃啊，咁啊同埋比較多雜物啊，嘢就比較分散啲嘅。咁咧而家咧我哋咧做咗一個地台咧，就方便佢咧就擠咗啲雜物。戶主咧可以將啲大型嘅篋啊、換季衣物啊同埋唔常用嘅嘢咧，就可以放翻落地台度。咁我哋咧喺呢個窗台位置啦，咁我哋做咗一塊鏡俾戶主啦，咁方便佢哋有陣時梳妝用途啦。同埋我哋咧做個 cushion 凳啦，咁有陣時都可以做一個休閒嘅區域咯。咁譬如可以飲下咖啡咁樣。咁原先咧嗰隻門咧就唔喺呢個位嘅。
原則呢個隻門咧就係響左手邊嘅。而家咧我哋咧為咗增加呢個衣櫃嘅儲物空間咧，我哋將隻門咧改向路中間。咁亦都咧個衣櫃咧就可以變咗咧由左至右做晒，類放咧就變咗多咗一個書櫃啦，同埋多咗後邊咧亦都擺咗化妝品嘅嘢。呢邊床啊同埋書台咧個位置亦都不變嘅。咁啊嚟到浴室呢度啦，咁本身咧個戶主有個要求嘅，就係浴缸變企缸啦。個廁所咧就比較大，咁呢個空間咧又充足嘅，咁佢亦都想要求咧嗰個洗衣機咧由廚房咧搬到嚟浴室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點樣去符合呢個報告咧？佢原先咧個浴缸就咁打長嘅，咁而家咧我哋將佢咁樣扭過嚟，咁跟住咧呢個剩咗個位咧就可以擺咗洗衣機，而個座廁咧亦都褪咗少少出去嘅。咁嚟到呢個鏡櫃啦，我哋做一個掛通啦。呢個掛通咧就方便戶主咧就可以咧晾下啲手巾啊、毛巾啊，另外可以掛下小飾物啊。亦都鏡櫃咧開咗個坑咧，就方便咧就戶主咧，譬如有啲紙巾啊、嗰啲包裝咧就唔使外露啊，亦都整潔好多。我哋本身咧就唔想咧呢4幅牆咧就用同一隻白色嘅。咁所以咧呢個 shower 位咧，我哋咧呢埲牆咧就做咗一隻深色嘅磚，而呢隻磚咧就做埋落地下，唔會話特別整多一隻顏色出嚟，亦都比較會好睇啲。